評啦，所以咧可以將佢哋所創作嘅歌咧分為3類。第一類咧就係合歌，第二類咧就係民歌，第三類咧就係情歌啦。嗱，所謂合歌咧就係武俠劇嘅主題曲。咁其實咧講到詹叔同埋輝哥一齊合作嘅武俠劇主題曲咧，首咧都係大家耳熟能詳嘅，而且每一首咧都充滿住救世情懷咧同埋人生哲理嘅。咁但係講咗咁多，大家又知唔知道佢哋兩個合作嘅第一首嘅武俠劇主題曲係邊首呢？唔知道咧，唔知唔緊要，下邊我哋即刻請出馬俊偉為大家開估。住邪惡裏，大刀劈盡無理事，豪氣壓絕強淚，惡法揚正義。當人嘲笑我，捨身成大義。永垂青史裏，熱血是男兒。除咗近代武俠傳之外，當年首武俠劇主題曲都係耳熟能詳，其中唔少得嘅，陣間係呢一首為武俠劇掀起另一高峰嘅《倚天屠龍記》李克勤。Thank you。心中有幾多重仇恨，又卻是誰所做？情仇兩不分，愛中必有恨，人言我做，忘情戲愛，世上有真英雄，常人自去，讓愛恨纏心中。難忘你恩心，我偏偏有恨，相思難報，情如天，萬里廣闊，仇如海，百般洶湧，要共對亦難，分也不可。愁愁怨怨，待那日才可終。屠龍刀倚天劍斬百年，心中迷霧。屠龍刀倚天劍斬百年，心中迷霧。多謝。其實顧嘉輝同埋黃霑啦，可以用佢哋嘅歌名啊，分3個階段嚟形容佢哋嘅。早期咧，佢哋就好奮鬥啦，唔怕乘風破浪啦，誓要做一個強人同埋大亨啦。跟住到咗中期咧，佢哋喺音樂嗰方面有咗成績之後咧，就開始有萬般情啦，開始讀計仔啦，點樣追女仔，用愛將心偷。跟住咧就對住女仔唱啦，世間始終你最好啦，要佢哋交出我的心。哇，骨痹開始有少少。嗱，到咗後期咧，而家有輝煌嘅成就，佢哋先至發覺，哇，原來身邊有真情喎，所以咧佢哋要將佢哋絕世絕招嘅音樂知識啦傳授俾佢哋嘅徒弟啦。哇，所以咧
做佢哋嘅徒弟真係幸福啊！係啊，咁啊，今晚輝哥徒弟就係徐日勤啊，咁啊黃霑徒弟啦就係雷仲德，佢哋夾份咧要送份禮物啦，送俾兩位師傅噶噃。當然緊嚟嘅兩首歌曲亦都係佢哋師傅百聽不厭嘅作品，包括咗明星同埋家變，交俾你兩個。好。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可有想起我？可有輕輕抽然探過，為我在你心中照耀過。我知何星星，讓我愛歌，像那悠光輝，為你解痛楚。知否世事常變幻原是永恆，始終風浪起跌，當然有幸有不幸，越決後越重越，決後越重越，始終都會相對錯。人間的多智，經得起挫折，始終都會不枉此生。迎接着變幻，今生擁抱着永恆。迎接着變幻，今生擁抱着永恆。Thank you。耶！多謝兩位。好啦，阿勤出嚟。陳哥，嚟請埋兩位師傅上台啦。好啊。行快啲啊！時間關係，唔該你動作快啊！如果唔係 overrun 㗎啦。阿黃霑啊，阿輝，你認為今晚你哋兩個徒弟表演值幾多分先？阿勤彈琴啊不嬲都好嘅，係阿勤咧而家彈琴啊好過顧家輝啊，因為顧家輝而家淨係顧得作就冇彈。係雷仲德咧，係哇有出奇嘅進步喎，你又得喎，殺死人喎，係咪啊？雷仲德弄說得啊，唱歌都應該差過你少少而家。唱歌咁啊你好過好多，係嘛？而且個樣殺死人啊嘛。實在你頭先好驚啊，驚佢走音係嘛？我真係有少少驚。你有冇睇到我腳震啊？你有冇睇到我又睇唔到你腳震喎，好嘢喎！好啦，咁喺呢個時間咧，不如咁啦，大家聚首一堂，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啦。好啊，兩個徒弟眼中嘅師傅係點樣咧？喺呢個時間，不如咧就同大家講講啦。係啦，阿勤你講先。真係多謝晒。其實我嬲你嘅，你嬲佢點解啊？冇啦，冇啦，佢淨係教我寫歌就唔教我唱歌。如果教咗我唱歌咧，我今日可以唱歌俾佢聽啦。而家我叫阿輝教你。我細輝啦，我淨係彈，應該阿媽淨係彈我唱啊嘛。佢都冇教我唱歌啊！你頭髮都越嚟越似佢。阿媽，你咧認為阿黃霑點啊？好多嘢嘅，識咗好耐啊！但係我諗個個都以為佢淨係教我音樂啦。其實我諗我最多謝佢唔係淨係教我音樂，佢係教我點樣喺呢行裏面做一個君子。呢樣我最多謝。君子咪教你即係。學嘅嘢我學到。有乜理由黃霑教你做君子啊？我教好啲嘛。呢個係仲君子啲。牙尖嘴利啦！呢樣嘢你唔好當住我面話你自己係君子。而家俾個機會你啦，黃霑同埋阿輝，你兩個嘆得耐啦，坐喺度啊鋸扒啦，睇我哋做得咁辛苦啊，聽唱歌。而家輪到你哋兩個互相講下眼中嘅對方係點㗎？顧家輝你講先，每人俾你哋1分鐘，唔好擘大口得個窿。
但係講黃霑講分鐘都唔夠嘅喎。我就試一試聽咧，你企住啲講，你企住啲講，快啲唔好笑啊！你睇唔到咁嘅姿勢咩？快啲講。好啦，咁啊黃霑個人咧就好真嘅，咁唔係話我係假噃。因為佢係咁講，我就唔敢講，所以咧，我好佩服佢呢啲勇氣。佢中意嘅時候咧，佢會攬住你錫一啖；唔中意咧，佢就會咪咪媽媽鬧你噶啦。咁呢樣咧，我好佩服佢。你講完啦？1分鐘啦。我都預咗你 under run 啦，得30秒啫，好彩你口水多過茶，你嚟補啦。好，詹叔講啦。我識阿輝咧，就真係10幾歲就識佢噶啦。講上嚟老實講，我幾妒忌呢個大佬嘅，因為咧，我係有個琴。佢有一個琴，我哋咧就要吹口琴，吹到脷都腫埋，都追唔到女仔。阿輝咧求其咁撳下撳下咧，啲女仔就湧埋嚟追佢嘅。我哋喺夏威夜總會嗰陣時候，下低坐咧，成日見到佢坐喺個琴凳嗰度，嗰啲女仔嗨佢有嘅。呢樣嘢啊，阿曾都唔知嘅。佢有到好喎，即係女仔嗨，如果嗨你有，阿輝嗰陣時都係20零啫，一定係忍唔住噶嘛，佢忍得住。個個都唔要走去追嗰個阿曾喎。阿曾而家好衰咩？好失禮你。阿曾係當年係美女嚟嘅，而家咧就肥咗少少。而家都睇到啦，有嘢。18歲就結婚嘅，咁咧阿輝係40幾歲咧就已經做咗祖父㗎啦。係我哋音樂行裏邊遺傳啊！你唔好話佢姣得早，佢仔都係神童嚟㗎，佢仔都係神童。嗱，不過咧，阿輝呢樣嘢咧，你挖我都要講㗎啦，咪喺我手。係。我咧最近咧同阿輝咧寫 fax 咧，我就叫佢做貝多輝嘅，係貝多輝，因為佢咧實在係香港嘅貝多芬嚟。貝多芬講過一句説話，佢話好多皇宮巨卿，到時候將來人人都會唔記得啲皇宮巨卿㗎啦。只係記得一個貝多芬。香港咧出過好多偉人，但係100年後，我相信好多啲大廈已經唔知道係邊位李生啊、邊位霍生啊、何生啊，係或者郭生起㗎啦。但係我相信人人會記得我哋呢個輝哥顧嘉輝。耶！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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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哋兩個啦，互相講完眼中嘅對方，有啲咩説話同各位觀眾講下咧？嗱，呢句嘢你頭先 under one 你講埋佢啦。咧？梗係多謝各位中意聽我啲歌嘅人啦，同埋我啲朋友，同埋我啲我個老婆啊，最緊要係因為佢，因為佢容忍我咧，我先有今日。哎呀，我真係想錫你，但係好感動啊！不過最緊要嘅就係我哋今日即係幾廿歲人啦，仍然仲企得喺台上咧，純粹係因為香港嘅聽眾同埋觀眾，佢哋真正係我哋嘅老闆嚟。係啊，真係。如果冇咗你哋嘅愛戴，今日黃霑同埋顧嘉輝可能咧就喺尖沙咀嗰度吹緊口琴。我哋唔會俾啲機會你，放心啊！我哋今晚嚟個突破好唔好啊？係。平時咧成日阿輝哥嚟喺台上指啦黃霑唱歌，今日調翻轉頭，黃霑你嚟指，輝哥你嚟唱歌。輝哥同開音好唔好啊？霑新填阿歌嘅歌詞嘅歌。呢隻歌咧就係我哋一隻舊歌嚟，但係咧就表達咗我哋對全部中意我哋歌嘅聽眾同埋觀眾嘅一種心情嘅。OK， 咁啊，由顧嘉輝演唱，我指揮大哥。OK， 借住一陣啊 music 啊，快啲啊，預備。OK， 唔使驚啊，有大字爆。喺度。OK， 哇，字爆。